大家展示下啦，一個 capsule 嘅 ingredients 點樣變成一個 beverage 嚇。OK， 咁嗱，而家我哋咁跟住咧，就如果係自動嘅方式嘅話咧，呢個燒咧就會喺個機器度加埋水，跟住而家我開個機器咧，就即係都係手動嘅方式啦。OK， 好啦。moment of truth， 大家睇到可以睇到。OK， 一杯南瓜湯就好簡單嘅做成出嚟啦。嗱，個南瓜咧頭先可能都漏咗講，南瓜咧係一啲即係凍乾嘅南瓜嚟嘅。